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randon 毛巴。啱啱睇 Lidl 嘅宣傳單張呢，就發現佢哋又做緊日本節啦。趁住今日天氣好好，團團又返緊學，今日呢就同毛媽出嚟拍下拖先。事不宜遲，即係同大家一齊出發。希望大家可以喺睇片之前訂閱毛巴嘅頻道啊！大家嘅支持係繼續創作嘅動力嚟㗎。今次我哋去呢一間 Lidl 呢，就喺個 retail park 入邊嘅。大概有10零間鋪頭嘅啫，不過間間都好大間噶。呢度最緊要呢，就係有免費5個鐘頭泊車，可以肆無忌憚、無憂無慮咁行街。呢一間 Lidl 呢，真係好貼心噶，因為喺入口嗰度呢，仲有小朋友嘅購物車。團團每一次過嚟呢，都要自己攞一架去買嘢噶。今日毛巴嘅拍攝時間呢，就係平日嘅朝頭早時間啦，所以成個場呢，都冇乜人噶，行得好舒服。如果大家係有睇我啱啱嘅 Aldi 優惠片呢，其實差唔多每一間超級市場都會有某幾款嘅蔬果咧就做特價嘅。今次喺呢度咧就有車厘茄、奇異果、蘋果、橙、青檸同埋椰菜，價錢咧都好抵噶，全部1磅以內都有交易噶啦。不過我哋今次嚟嘅目的咧就係日本節啦，所以集中講翻日本節嘅貨品。可能呢一間分店咧比起我平時行嗰間咧就大好多啊。所以佢無論係擺貨同埋貨架咧都整齊好多嘅。大家睇下最下邊嗰一行胡志屋薯片嘅氣勢幾勁。我上次咧就喺香港見到胡志屋薯片咧，有城嗰度就賣緊7蚊一包，呢度咧就要1磅半。雖然咧就貴1倍左右啦，不過咧呢3隻味都係比利時製造嘅，始終係近啲啦，交通成本都少啲。另外咧就仲有百力滋，呢一隻咧就係固力果嘅 Pocky 啊。1磅25有一盒，有3款唔同味道嘅，分別係士多啤梨、曲奇同埋綠茶，而佢嘅製造地呢，就係印尼嘅。隔離呢，就有明治嘅朱古力熊貓夾心餅啊，1磅1盒，不過呢個價錢呢，好似 Costco 就抵啲啦，但係 Costco 呢，就冇得散賣嘅。呢一款呢，就係新加坡製造。喺呢度呢，亦都有好多亞洲嘅調味料啦，好似有啲米醋、餃子汁、燒肉汁咁樣。價錢咧都唔算好貴嘅，1磅99就有一支。但係呢啲調味料咧，全部都係中國製造噶，大家咧就審慎購買啦。今次咧仲俾我哋發現到有筷子賣啊，不過一揸上手咧，佢就應該係類似香港嗰啲即用即棄嗰啲竹筷子，99p 有10對。我諗香港人屋企咧都會有正常筷子噶啦，就唔使特別買呢一種。1磅89咧就有一支波子汽水啊。不過睇勻晒佢成個包裝咧，都睇唔到佢係邊度製造嘅，淨係個紙皮箱咧就話係日本製造嘅啫。今次呢個日本節咧，真係多咗好多新嘢，好似呢一個青檸柚子茶，1磅49有2公升啊！大家冇聽錯啊，係2公升啊，所以好大支嘅。但係味道如何呢？就唔知啦，唔知道有冇勇者試過呢？零食類咧都有新嘢啊！1磅19有1包米餅，有2款口味嘅，揸上手咧就唔算好大包，亦都揾唔到佢係邊度製造嘅。今次咧仲見到有罐頭嘅冬菇啊，99p 一罐，仲要係原粒冇切片噶。如果質素好嘅話咧，可以直接買嚟炆豬肉。如果大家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就買一盒壽司套裝翻屋企啦。食每一餐飯之前，攞2片紫菜出嚟。小朋友一路捲嗰啲飯團呢，就會食好多飯噶啦，團團就係咁。今次仲有3款唔同嘅壽司蛋黃醬，2磅99，貴過正常嘅蛋黃醬好多啊。不過佢就係泰國製造嘅，可能會有啲唔同啩。亦都見到有2磅1盒嘅麵豉湯，雖然就咁睇個包裝呢，就話係麵豉湯嚟嘅啫，但係睇翻入邊嘅成分呢，係有烏冬嘅，仲要佔85%。即係2磅咧，就有一個日式麵豉湯底嘅烏冬杯麵，中國製造嘅，大家咧就審慎購買啦。除咗頭先一支支嘅醬汁之外咧，仲有呢啲一包包嘅，1磅就有2包，唔算好貴啊。不過我哋平時咧就食開嗰啲自己調教嘅，唔使特別買呢啲獨立包裝。毛巴好似第一次見到呢一款嘅咖喱磚啊，佢仲要大大個字寫住佢好自豪佢哋係日本出產噶。所以個價錢呢，亦都比正常嘅咖喱磚呢就貴啲，2磅25。呢一款呢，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，因為上次同埋上上次嘅日本節呢都有賣嘅烏冬同埋蕎麥麵。
但係相比起我喺中超揾到嗰啲日本製造乾烏冬咧，呢一款係冇咗嗰種煙韌彈牙嘅口感嘅。上次日本節買嘅我都未食晒，今次就冇買到啦。呢一款係吉列嘅麵包糠啊，平時毛媽同埋團團呢就最中意食香口嘢噶啦，所以間中呢我都會整吉列豬扒俾佢哋食嘅。Sainsbury 買開嘅炸粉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呢一款呢就韓國製造嘅，值得一試啊！毛巴都見到有杯麵裝嘅韓式年糕啊，1磅99，好彩我呢就冇乜韓國人嘅，又可以慳翻啲啦。仲有毛大伯最愛嘅麵豉湯啊，即食嗰種啊，就咁沖水就飲得噶啦。仲記得佢以前呢會去香港嗰啲12蚊店度一次買好多包嘅，佢仲要啱啱去完日本旅行翻嚟，亦都買咗好多包。呢一款呢1磅99，淨係得3包嘅啫。除咗正常嘅海帶同埋蔥之外，仲有豆腐粒噶。除此之外呢，亦都有啲歷久常新嘅產品啊，就好似 High Chill 軟糖、台灣製造嘅麻薯，仲有啲好似整到壽司咁樣嘅糖果啦。意大利製造嘅日本壽司米，呢款係韓國製造，一開已經好腍嘅紫菜。去到急凍櫃嗰邊呢，原來仲有好多今次日本節出嘅產品啊。雪米糍其實就唔係第一次見㗎啦，上次我記得都有食過檸檬柚子同埋黑芝麻嘅，都算幾好食㗎。不過呢個價錢想食雪糕嘅話呢，我就會直接買 Häagen-Dazs 或者 Ben and Jerry 啦。樓下呢仲有一個叫做大樹菠蘿包啊，聽個名呢就好似好滑稽咁樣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係將啲大樹菠蘿整到好似榨菜咁嘅味道，個包呢都係正正常常嘅，唔會話特別黐牙。都可以算係頂下嗰啲一盅2件食包嘅人啦，唔算驚為天人，不過都入得口嘅。下邊呢一款串燒呢，其實我真係滿心歡喜噶，因為2磅就有10寸雞肉串啦，我哋平時屋企鐵板燒嘅時候呢，真係啱晒噶。不過睇翻後邊啲招紙先知道啊，係中國製造嘅，同埋呢啲雞肉呢，就唔係歐盟認可嘅雞肉，大家就自行決定啦，審慎購買。旁邊咧仲有啲好似麥樂雞咁樣嘅產品啦，呢一盒咧就係德國製造嘅，並且咧就係用歐盟認可嘅雞肉啊！大家買嘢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睇招紙啊！如果嫌麻煩唔想睇嘅話咧，就得閒撳入嚟毛巴嘅頻道啦，我陪大家一齊格價睇招紙。呢一款一包包嘅咧就係日式餃子啦，2磅99有400克，入邊用嘅咧就係波蘭嘅雞肉同埋德國嘅豬肉。佢嘅製造地咧就係立陶宛，所以咧都算係集歐洲力量製造噶啦。去到雪糕櫃咧，今次淨係得芝麻同蜜糖味啫。我應承過自己噶啦，我係唔會再中第2次伏嘅。大家盡可能咧都唔好買啦，因為真係麻麻地好食。去到普通雪櫃咧，其實原來仲攝咗幾件日本節嘅產品啊。呢2款飲品 99p 一樽，毛巴咧就冇試過啦。如果有試過嘅觀眾呢，歡迎留言啦。好飲嘅話呢，就可以叫我哋一齊買；唔好飲嘅話呢，就等大家唔使中伏啊嘛。最後一樣呢，就見到好似即拉咁樣嘅烏冬，睇相呢就好似幾吸引咁啊。不過睇佢真身呢，見到佢成個麵餅咁樣，上面嗰啲麵粉呢就好似分唔到嗰啲烏冬做一條條嘅感覺，所以毛巴呢就冇買到啦。話咁快呢，就帶大家行完一轉今次 Lidl 嘅日本節。而今次呢個日本節呢，就係3月20號，即係今日就開始噶啦，應該會做1個禮拜嘅時間嘅。大家如果去附近嘅呢度，就睇下有冇啲咩產品啱大家使啦。今次條片呢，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啱用嘅話呢，記得要訂閱同埋撳埋個 like 先好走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